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清熱祛濕、潤肺止咳嘅湯水，就係青紅蘿蔔粟米豬骨湯。相信大家對呢個湯唔會陌生，無論係茶餐廳或者屋企都唔會缺乏呢個家常湯水嘅身影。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首先就將啲南杏、北杏，仲有麥棗一齊洗乾淨，洗乾淨之後就唔需要浸佢，直接備用。呢個紅蘿蔔我買返嚟嗰陣呢，就已經清理過啲泥啦，咁我而家呢就會再沖洗多一次。青蘿蔔又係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呢就會去皮。粟米都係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呢就會處理佢。咁青蘿蔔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而家呢，我就會將佢去皮。咁青蘿蔔頭先就已經去咗皮啦，咁而家呢，我就將佢切件。紅蘿蔔呢，頭先呢就已經洗乾淨啦，而家將佢頭尾切走唔要，再將佢切件。粟米呢，頭先呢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而家呢，就用刀呢個角位呢，將佢切件。咁我呢個豬脊骨呢，咁就煲湯呢就會甜啲啦，同埋會少油啲嘅。咁我哋呢，就而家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呢就會飛水。咁豬脊骨呢，就凍水落飛水，豬脊骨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沖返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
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放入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冚蓋煲佢2個鐘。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分享呢個青紅蘿蔔粟米豬骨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